嚟到黎老師嘅古典鋼琴世界。咁咧就上一集咧嗰條片就講咗帕尼夫即係 Pletnev 啦，咁啊香港叫帕尼夫啦，內地同台灣就叫普雷特列夫啦。咁嗰隻嘅肖邦 Scriabin 嘅 Prelude 啦，咁啊個爭議係不絕嘅，咁個爭議到今日都仍然係爭議緊嘅。咁我覺得有兩個 post， 我係覺得好有趣嘅。咁首先第一個 post 就係右手邊嗰個 post。咁其實啲名我查咗嘅，其實因為我唔想即係針對邊個咁樣嘅。其實我亦都唔認識呢啲人嘅嚇。咁我純粹係從一個即係學演奏嘅人嘅一個，亦都有一個音樂老師嘅身份去睇點樣睇呢啲嘅事情。咁咧就話兩隻都演繹緊呢個肖邦嘅45轉黑膠大碟，左手邊聽唔講技巧，淨係講唱片嘅音質，高低起伏抑揚頓挫，好明顯聽到啦。右手嗰隻真係唔掂啦，平平無奇嘅，真係廢嘅咁樣。佢話冇高音啊，可能完全就係嗰個原因啊。跟住下面又有人留言話同路人真係有耳仔啦咁樣。咁跟住隔離嗰個 post 啦，咁啊繼續啦喺度講啦，就話我唔係評論緊阿 Pletnev 啊，即係講緊佢嘅演繹啊，講緊佢嘅錄音啊，錄音唔好啊，錄音唔靚，我冇心機聽佢彈啦，彈得幾好都冇用啦，係嘛？即係咁啊，跟住佢啲可能啲朋友咁啊，就可能就即係和應下佢咁樣啦。咁我想喺呢度咧提出兩樣嘢。第一樣嘢就係咧，其實肖邦左手邊嗰隻碟咧係波蘭舞曲。係 Paganini 彈嘅波蘭舞曲嚇，咁邊個係嗱？呢右手邊呢隻咧係 Paganini 嘅 Polonaise 嚟嘅。OK， 咁 Polonaise 咧向來都係陽光、強勁、剛硬、充滿高低起伏為主嘅。咁而佢嗰隻碟裏邊收錄嘅咧就係英雄波蘭舞曲啦、軍隊波蘭舞曲啦、幻想波蘭舞曲啦。咁仲有一堆 Opus 40啊、26啊嗰啲，全部都係硬邦邦嘅一啲作品嚇，咁就更加唔需要講好出名嗰隻 Opus 44嗰隻啦。咁啊，所以喺個音樂上嚟講咧，其實佢寫嘅手法已經註定咗佢係有高低起伏、抑揚頓挫咧，就絕對唔能夠同右手邊嗰堆作品肖邦嘅 Prelude 嚟到去做一個比較，因為肖邦嗰個嘅 Prelude 24首 Prelude 咧係小品嚟嘅。佢每一首都係針對一個特定嘅 key 嚟到去做一啲 miniature， 我哋叫 piano 嘅 miniature。咁最短可以係30秒啦，咁最長咧都唔會長得過5分鐘嘅，即係最長咧就係嗰個雨滴前奏曲第15 Opus 15嗰首。咁所以喺成個音樂上嘅編排咧，我哋會好少，或者喺聆聽嘅嗰個期望裏邊，我哋會好少會要求咧 Prelude 嗰個抑揚頓挫咧係要同呢個波蘭舞曲相比咧係要有呢一個嘅，即係要有一個相同等對應嘅分量嘅。咁呢個類比又或者呢個比較本身係唔合理，亦都係唔公平嘅。咁你真係要比較，你應該攞 Paganini 嗰隻嘅 Chopin Prelude 嚟到去做比較嘅，係啦。咁 Paganini 係錄晒所有肖邦嘅作品嘅，咁所以其實理論上你係應該可以揾到呢一隻作品嚟到同 Pletnev 做一個公平嘅比較嘅，即係你同一些作品聽落去咁樣去比先至有意思嘅嚇。咁就唔同嘅作品咁樣去困落去比咧，咁啊係冇乜用啦。咁呢第一樣嘢啦。咁第二樣嘢咧，我想講嘅咧就係嗱，呢個係後生嘅 Paganini。咁啊，18歲佢嗰陣時講佢啲歷史啦。18歲就贏咗呢個肖邦國際鋼琴大賽金獎，1960年嘅時候咁啊，魯賓斯坦啦 Rubinstein 啦呢個當其時係評審主席嚟嘅。咁啊，佢聽完 Paganini 彈就話佢話佢呢個後生仔啊，即係當其時18歲嘅 Paganini，哇！佢嘅技巧啊勁過晒我哋在座嘅任何一個評審啊咁樣。其實當其時個評審團上面啲人都好堅抽嘅，即係除咗Rubinstein 之外咧，即係仲有當代最出色嗰啲鋼琴家，即係咩嗰啲 Cortot 啊、Michelangelo 啊嗰扎咧，咁嗰啲其實都喺上面嘅。咁所以就佢贏得到冠軍咧，就絕非僥倖嚇。咁而
Paganini 佢贏咗之後，其實係跟阿 Michelangelo 學彈琴，亦都有跟 Rubinstein 學咗少少一啲技術上嘅一啲嘅應用咁樣嘅。咁喺佢年輕嘅時候咧，佢係一個火氣十足嘅鋼琴家嚟嘅。咁其實呢一隻碟咧就係70年代 Paganini 咧去錄製嗰個波蘭舞曲咧，咁就係喺佢復出冇幾耐嚇，喺佢復出冇幾耐，咁佢60年代佢有一段時間佢係隱居咗咁樣嘅嚇，咁跟住70年代復出，咁跟住嗰段時間咧就啱就佢成個事業起步得好犀利啊，好順利啊咁樣。當其實係火氣最十足嘅時候，咁而右手邊 Pletnev 嗰隻碟其實已經係一個60幾70歲嘅老人家，咁樣去比較咧，其實就唔係太過，即係唔係太過合理嘅。你應該攞翻帕尼夫早期嘅錄音去同波里尼早期嘅錄音去比咧，嗱咁就係一個比較好嘅比較啦。咁所以咧，我今日想提出嗰樣嘢咧，就係話Paganini 咧，佢首先佢同俄羅斯嗰班鋼琴家好唔同啦。咁首先肖邦國際鋼琴大賽。彈肖邦係一個既定嘅規格嘅，即係佢有一個既定嘅風格，咁樣演繹就叫做正規合乎波蘭嘅風格咁樣嘅。咁其實喺今屆2025年咧，或者近呢幾屆咧，我哋都睇到一個即係類似嘅趨勢嘅，某一種彈法係會比較容易贏嘅。咁而嗰種彈法其實就係所謂光明正大，同埋係一種比較即係比較直接嘅一種肖邦嘅一種演繹，係一種比較理性克制。因為肖邦嘅音樂咧，佢係浪漫時期嘅作曲家啦，咁但係其實咧佢心底裏嘅肖邦係崇拜莫扎特同巴哈嘅，我哋知道。咁佢係一個崇拜古典、崇拜巴洛克時期嘅作曲手法嘅音樂家，就多過係崇拜當代浪漫時期嗰啲李斯特啊、舒曼嗰啲嘅。咁所以喺即係肖邦大賽啦嘅個演繹上面咧，或者喺肖邦大賽嘅 Winners 嗰堆嘅彈奏上面，其實係有啲共通嘅點嘅，係有啲共通點嘅。咁呢啲即係一啲好波蘭嘅或者好正統嘅一啲嘅肖邦嘅演繹嚟嘅。咁但係咧，阿 Pletnev 咧，佢嗰個派系咧係屬於俄羅斯鋼琴學派嘅派系。咁俄羅斯嘅派系係即係俄國人演繹嘅肖邦咧，其實係唔係好同即係波里尼嗰一種咧，或者 Rubinstein 嗰種嘅風格係好類似。佢哋通常啲重音咧會重好多啦，會 dramatic 好多啦。其實你留意到近呢幾屆咧，唔係咁多 Russian 咧喺肖邦國際鋼琴大賽贏嘅，亦都唔係咁多即係唔係咁多出名嘅俄羅斯鋼琴家彈肖邦係彈得叫做即係公認係一個權威咯。其實唔係咁多咯。咁俄國嘅作品其實俄羅斯鋼琴家通常彈啲俄國嘅作品係會比較即係出色啦。咁同埋係會係更加得心應手咯。係啊，咁所以我想即係講翻呢度呢一個咁樣嘅比較咧，呢個 post 咧其實佢表面上好似係講緊音響，但係其實佢講緊音樂咯。係啊，即係佢用一個唔合理嘅比較嚟講緊音樂，但係佢又以為自己講緊音響咯。咁呢個我又覺得有啲真係好奇怪嘅呢樣嘢，我又真係覺得。咁另外就係佢亦都冇留意到 Paganini 同 Pletnev 嗰個即係藝術風格啊，或者個年紀係點樣咧，咁就作出個比較啦。咁呢啲其實都係一啲比較粗疏，即係喺我眼中係比較粗疏嘅一啲比較啦。咁變咗其實往往我覺得咁樣嘅一啲聆聽嘅觀點，又或者一啲聆聽嘅態度，其實我就覺得唔係好健康嘅。啊，因為你咁樣嘅聆聽態度，其實係會即係當你可能你覺得你咁樣去睇就係最啱啦，或者即係啲人附和你嘅時候，其實有某程度上係會閂埋咗一道門咧，係令到你聽唔到啲其他嘅錄音。咁其實左手邊嗰個錄音就係啦，我唔係評論佢演繹，我係講緊佢錄音。有時間咧上嚟將佢 DG 嘅舊錄音同埋呢一張嘅錄音作比較就明白啦。咁錄音唔好咧，我唔會令佢演繹幾精彩，咁好可惜啦。咁所以咧，即係對於呢啲玩 Hi-Fi 嘅人嚟講咧，或者呢一位玩 Hi-Fi 嘅人嚟講咧，嗰啲20-30年代、40年代、50年代炒晒豆嗰啲偉大鋼琴家，例如拉赫曼尼諾夫啦、Edwin Fischer 啦、
Wilhelm Backhaus 啦、Joseph Hoffman 啦、Benno Monsavage 啦，咁呢啲嘅錄音咧佢無緣噶啦，即係佢領略唔到佢哋嘅神髓，亦都冇辦法去接受到咧18世紀或者19世紀嗰紮鋼琴家傳承落嚟嗰啲彈法嘅，因為咧嗰啲炒晒豆豉 Isara 嘅聲音咧，係唔會令到即係呢啲人咧係去欣賞佢，亦都投入唔到。咁所以其實咧就首先係好可惜啦嘅一件事啦。咁啊一個咁偉大嘅浪漫時期嘅傳統，咁就係因為錄音佢哋認為係錄音唔好，咁於是乎就聽唔到啦。咁另一樣嘢就係，但係反過嚟咧，我又發現咧，其實外國啦或者包括 Pletnev 本人咧，其實佢係好欣賞拉赫曼尼諾夫嗰啲錄音嘅，因為 Rachmaninoff 嗰啲錄音咧係顯示到即係19世紀嘅俄羅斯，又或者嗰個年代彈琴彈得最輝煌嘅時候，嗰種浪漫時期嗰種主義嗰種情懷究竟係點樣樣？同我哋今時今日啲人點樣聽嗰首作品咧，係可以有好大好大嘅出入。特別係拉赫曼尼諾夫佢點樣去用一啲嘅 rubato， 點樣去用一啲嘅好特別嘅加速嘅方式去彈肖邦。即係佢有一隻碟咧，我下次另一個節目我先再講，因為都要講好長嘅。咁嗰個咧，嗰隻碟咧係好值得去聽，嗰個係 RCA 嘅一啲好舊嘅錄音嚟嘅，係啦。咁所以嗰啲錄音咧就無緣噶啦，咁所以就變咗咧好狹隘嘅。其實咁樣聽音樂法咧，即係佢嗱，其實就好含混嘅。一方面可能佢哋又覺得自己其實純粹講音響，但係其實佢又講緊音樂噶喎。即係佢嗰陣時佢講緊音樂，佢又唔承認自己講緊音樂，佢又覺得自己講緊音響喎。例如右手邊嗰個 post 就最明顯啦。咁呢啲就係唔理性啦。即係我覺得聽音樂得嚟，享受得嚟，咁如果要有一個更高層次嘅欣賞，其實係要 critical， 而且係要理性嘅。呢個係我嘅立場。咁所以當你明白到 Paganini 佢係佢代表住一個光輝燦爛嘅肖邦傳統，佢代表住一個唔矯揉造作嘅，佢代表住一個節制嘅、平衡嘅、理性嘅，佢係代表住 Rubinstein 嗰個派系佢哋所承認嘅嗰種肖邦嘅演繹手法咧，咁你就會明白點解佢彈出嚟嘅肖邦同 Pletnev 嗰隻差咁遠咯。即係你真係明嘅時候，你唔會咁出奇，因為 Rubinstein 本身自己彈琴都係咁上下噶嘛。其實而家呢個世代嗰紮即係老一輩嗰啲 Paganini 啊、Zimmerman 啊、鄧泰山啊嗰啲，其實好多都係受 Rubinstein 影響噶嘛。咁佢哋咁樣去彈肖邦嘅時候，咁而 Pletnev 個偶像正就唔係 Rubinstein。Pletnev 個偶像係邊個？你知唔知啊？Pletnev 個偶像係 Michelangelo 同埋 Rachmaninoff。所以咧呢啲咁嘅美學嘅不同咧，亦都係會導致佢去點樣演繹肖邦嘅不同。係啦，咁所以喺呢一個嘅討論裏邊咧，即係我就覺得。我今日錄呢段片，我想釐清一下呢一啲咁樣嘅，即係亂七八糟嘅比較啦，同埋一啲我會認為好情緒化嘅一啲嘅 comment 啦。咁另外就係我會好想講下，其實早期嘅錄音咧 Pletnev 咧唔係 DG。如果你係長期追蹤 Pletnev 嘅錄音咧，佢早期嗰啲講緊20幾歲、18歲嗰啲咧，喺 Melodia 係俄羅斯嘅一間唱片公司。咁佢收錄咗好多俄國鋼琴家嘅一啲嘅好珍貴嘅片段啦，佢哋嘅演繹啦，佢哋一啲比賽嘅一啲即係 live 嘅 performance 啦，你係可以揾得到嘅。咁一般人咧，即係你純粹可能玩音響啊嗰啲咧，咁你未必會聽到呢啲作品。如果你要聽 Pletnev 咧，你要評價佢嘅藝術或者評價佢彈得好唔好咧，其實你係真係需要咧一個比較長時間嘅追蹤，即係你要由佢早期去聽。到中期到晚期，而家係 Pletnev 嘅晚期啦。咁 Pletnev 嘅晚期同佢早期最大嘅分別就係，其實個音色就係早期嘅時候就光輝燦爛好多咯，就係好似當年即係呢一位仁兄佢 post 嘅 Paganini 咁樣樣咯，好直接咯啲嘢，同埋佢亦都係好 dramatic 啊，咁啲嗰啲炫耀技術就係炫耀得好好啊咁樣樣咯。咁但係去到晚年啊 Pletnev 都唔玩呢啲嘢啦。咁而呢個早期嘅錄音其實好值得大家去聽下，仔細去研究一下，咁去聽佢話了解多少少呢個鋼琴家啦。我相信嗰個群組啦，或者嗰個 post 其實唔係咁多人真係有長期去聽呢個鋼琴家。我諗佢哋好多都係見隻新碟出就試聲咁樣樣嗰種啦。係啦，咁呢啲都係早期一啲嘅錄音啦。你見到佢 Tchaikovsky 啦，彈好多 Prokofiev 啊，或者彈一啲嘅
即係 Shostakovich 啊嗰啲啦，咁其實都係啲俄國嘅作品為主嘅。咁所以咧，其實佢你有啲人覺得佢唔擅長彈肖邦呢個咁嘅講法，其實都未嘗唔係冇道理嘅。咁但係係咪表示唔好聽咧？咁我又覺得，又或者表示咁樣嘅演繹係即係一無所處咧？咁我又覺得唔係嘅。係啦，咁另外就係去到中期咧 Platinum 嘅中期咧，咁你可以聽下佢呢度咧喺以前呢個唱片公司係維珍，咁後尾俾人收購咗，改咗名，咁咧就而家叫做 Erico Recordings。咁啊，嗰16隻碟咧就包含咗佢80年代去到2000年嘅世代，咁嗰啲就係中期錄音。咁呢個時候嘅 Platinum 咧就更加爐火純青啦，咁啲音色亦都係好 bright。咁所以如果你想聽 bright 嘅好 bright 啊，好多高音啊，好靚啊，咁嗰啲咧，其實你應該聽呢個咯，即係你應該聽呢一 set 16隻 CD 呢一 set，咁就應該滿足到佢哋嘅要求，特別係佢裏邊Scarlatti 啊、Scriabin 嗰啲嘅錄音係啦，咁而早期嘅錄音都係啦，一啲好炫耀技術嘅嗰啲 Prokofiev 啊、Shostakovich 嗰啲，咁都會滿足到呢啲嘅聽眾嘅口味，我個人認為咁所以咧，我覺得咧有時候即係糾纏喺呢啲咁樣嘅，即係我唔知算唔算係泥漿摔角定係點樣啦。咁啊，一方面就喺度講話哇，嗰隻鋼琴應有嘅聲音啊，又話呢個唔係即係平平無奇啊。咁即係我哋呢啲睇落去，我哋就笑咗嘅。即係 Platinum 係平平無奇，我心諗唔係啊嘛。即係我哋有啲鋼琴老師聽完阿 Platinum 彈琴，我哋即係覺得簡直係好似發現咗。即係哥倫布發現新大陸咁樣嘅喎，我哋係會覺得咁，同埋係好似月球背面嘅感覺嘅喎，見到係咯。咁點解我哋聽同佢哋聽會有咁大嘅分別咧？咁我諗就係嗰個即係聽古典音樂鋼琴嗰個深度嘅分別咯。咁你純粹玩聲嘅，你純粹又乜都唔理嘅，又以為自己純講音響係冇問題嘅，唔講音樂唔講作品咁就去做 compare， 咁你呢啲咪就係唔好咯，就係唔理性咯。係啊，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個人嘅一啲嘅睇法咁我就同大家分享下，咁咧就無意攻擊任何人嘅，咁我就純粹係以事論事，咁啊講下啲客觀嘅嘢嘅啫。係啦，即係首先頭先重複啦，講咗呢兩隻碟，首先個年紀個鋼琴家年紀已經係好唔同啦。咁啊，另外嗰個 background 都好唔同啦。一個係屬於肖邦國際鋼琴大賽嘅 Paulini 係 Rubinstein 嗰邊嘅咁呢個就係屬於柴可夫斯基俄羅斯鋼琴學派嗰邊嘅。咁呢兩個已經好大分別啦。咁啊，另外就係關於嗰個藝術嗰個即係年紀嘅問題啦。就係你有冇長期去追蹤佢，由早期到中期，再到而家新嗰隻碟嘅晚期去了解下 Platinum 咧？咁如果冇呢種嘅了解，咁樣去斷定 Platinum 彈琴係即係話佢呢隻碟係冇高低起伏，其實我就覺得可能都真係冇嘅，對於佢哋嚟講。咁但係你冇辦法去做到一種我哋叫同情地理解。咩叫同情地理解？即係簡單啲嚟講，你唔同意佢咁樣彈，你唔中意佢咁彈，但係你又明白佢點解咁樣彈。我覺得你要做到呢樣嘢咧，其實係唔容易嘅。咁我亦都好希望咧，我身邊嘅朋友啦，聽音樂啦，或者啲人聽音樂啦，係可以帶有呢種嘅態度。好，咁今日咧黎老師嘅古典音樂鋼琴世界咧，我哋嘅時間到呢度。咁遲啲再同大家講下啲古典音樂啊、古典鋼琴嘅一啲嘅點評嘅。好，再見。